表哥，你要我玉常嚟到還債，基本上我唔反對。但係如果可以嘅，可唔可以淨係接乸唔接公咧？揾件港姐俾你啦，好唔好啊？咁又唔敢當。大佬啊，帶咗我嚟睇板。叫入嚟啊！老細。表哥，係咪2個鐘任做㗎？冇錯，2個鐘頭任督嗱，就係呢個住家仔啦。表哥，你叫我咁骨慘慘，我頂佢唔好喎，我會死喎。你個事啦。喂，我係彪哥。點會咁㗎？你又話點專家點專業，咁少嘢你拍唔到？超！好啦，我而家嚟啦。喂，表哥，拍嘢唔掂啊？我幫到手喎。係噃，你可以幫到手，一齊去。事乜意思？喂，彪哥，咁我點啊？你今日食自己先嚇。哇！表哥，乜見血㗎？呢啲嘢唔啱我喎，我走先啦。嗱，靚仔，你而家翻去咧，都係2個鐘任做，一樣見血㗎，你諗清楚啊！彪哥有時，我哋做債仔嘅義不容辭，一句到尾，冇嘢講，開工！